今日嚟到一個 S2 新開張啊，巴厘島啊，美食喺邊度做啊？以前3條路啊， 3條路，我依家搬嚟呢度啦。呢個福州麵賣開好耐啦，我賣咗18年咗啦。 18年，係嘛？嗰魚丸呢？如果魚滑嗱，攞咩嚟魚打嘅？我西刀同鳩魚參，哦，西刀魚參嗰隻咩魚啦？鳩魚，鳩魚啦，靚。咁啊，嚟試下你呢個福州佬魚滑粉啊！你幾多點到幾多點啊，老雲？我5點到今日係10點左右咯。休息時間呢？暫時未知，即係我開張未知。啊，暫時未知啦。我呢個湯水係自己牛噶啦。啱。好啦，嚟啊！呢個地方咩啊呢度叫 S2。 ？S2 哦，呢個巴厘島。對。巴厘島啊，小食中心啊。OK。今日嚟到呢個 S2 巴厘島街頭美食，呢個就係福州佬魚滑麵。今日呢，我就係食呢個米粉麵，入邊有呢個豬肉碎，仲有一個香菜。又有豬油渣，所以食呢啲嘢咧，佢有豬油渣咧，撈落麵氣咧，嗰啲麵咧味道又唔同啊，比較香啲。咁啊，又試下呢個你個湯水，哇！呢個湯水唔錯，好靚。但係呢個湯水咧，佢係放呢個魚丸啊、魚類嘅嘢啊，係牛呢個湯水出嚟，所以講咧，佢嘅湯咧特別甜啲嘅。咁咧，今日咧有呢個魚滑啊、豬肉啊，呢個就豬肉啊，呢個就魚滑。特別嘅就係有一個豬肝。咁又有豬肉，呢個豬肉，你嘅湯水入邊有呢個菜啊，又有呢個葱花，味道唔錯，好靚。呢個福州佬，你嘅魚滑同埋呢個豬肉丸，個味道湯水夠到啱啱靚，好華美啊！我睇到你行緊過啊！我老婆喺好慣介紹咗食嘢㗎嘛，細蚊啊！呢個細蚊啊！唔錯，係，good啊！仲係咁 fit 咯，好嘢啊！OK， 我想問你啊，這個是巴厘島街頭美食嘛，對吧？聽說這邊有一個豬腳醋是蠻不錯嘛。對。它是在
哪一個地方開啊？這邊？目前是在 Restaurant 1988開的，然後這邊巴黎 Island 的話是1月份他會過來開。哦，1月份啊。對，已經拿了檔口了。哦，已經拿了檔口了。對對對。哦，聽說它味道是很不錯哦。我個人覺得也是很好吃。很好吃啦。很好吃。好，謝謝你的分享啊，點個讚。OK，謝謝。今日咧又係俾我食清江，正啊！